坐的士嚟到上葡京，諗住嚟飲茶同埋嚟玩兩手，點知中午時分竟然間冇開喎。咁我哋就行到去對面嘅葡京人，呢座就係高空飛索，你上到去呢，你會睇晒全景啊！你夠膽就可以嚟試下啦。我哋點解嚟呢度呢？因為我俾立入到嚟都覺得個裝飾幾特色下喎。等我整翻個炒栗子造型啊！嚟到葡京人食呢個招牌麵，果然有驚喜啊！食完麵出嚟行下，呢度都好適合啲年青人，有室內賽車，又有室內跳傘，有動又有靜，又可以參觀下啲懷舊嘢。商場入邊有 Pop Mart， 呢一款我去過香港、深圳甚至芝加哥我都買唔到嘅，真係好好彩啊！買咗幾隻，隻隻都唔同款式㗎，睇下幾得意。爭取時間玩返兩手，然後去食飯，就行入嚟食自助餐嘅自助餐。簡直就係花多眼亂啊！太多選擇啦，令到我覺得有選擇困難症，都唔知食乜好。睇下啲員工幾落力，大廚都走埋出嚟，條大龍躉咁樣出場，有成10款湯啊，每樣1碗，你都夠飽啊！成隻豬仔捧出嚟啊！呢個大廚值得一讚啦，叫我靚女。生蠔、鮑魚，仲有燒豬、龍蝦同埋條魚啊，都係即叫即蒸。嗰條魚就叫做筍殼，成條啊味道都唔錯噃。最欣賞佢嘅即叫即蒸，蒜蓉清蒸同海膽汁焗龍蝦，不特止食物選擇多，仲個氣氛搞得非常好，有賓至如歸嘅感覺。再嚟一個 round，令你覺得食得開心。呢個即叫即蒸嘅餐牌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呢個梳芙梨都幾好食喎。去到另一邊，原來仲有個燒烤區嘅喎。冇辦法啦，我睇咗當食咗啦，樣樣食少少都已經太飽啦。大家唔好食到好似我咁飽啊，好辛苦啊！我都要食啊！我手震。大家不妨嚟試下，真係食得好開心啊！